呢個 D.O 級嚟噶嘛？你睇個死款，佢會唔會爆門啊？會唔會揸喉啊？屌你有冇咁撚樣個死款？屌你老母真係收撚家啫！我而家係 I.C.U 啊，我入咗去見咗佢啦，最後一面啦，佢老婆喺度喊到死啊，我而家都喺度啊。咁我哋上去啦，上撚到3樓個5星已經扯撚晒下，跟住咧我哋抽撚咗好多架撐啊嘛，跟住又要駁喉再入去爆門啊嘛，爆倉門啊嘛，跟住搞一輪，跟住個5星已經扯撚爆下，跟住個一粒咧全程扶撚住佢。跟住去撚到臨尾，跟住開始爆倉門，係咪一爆倉門入面好似火爐咁，跟住逼撚晒啲煙出嚟嘛。跟住一陣啫嘛，5分鐘唔撚夠，跟住我5星話走啊，散水啊，走啊，跟住我5星屌你老母一落撚到樓下，屌你老母面青口唇白，笑撚到我哋仆街。D.O 話咧，本來咧佢哋係玩防禦式嘅，喺出面射水就算噶啦。點知咧屋宇署又同我哋講話有冧樓危機，跟住即刻的隊敢死隊上去，跟住嗰隊即刻出咗事。我哋而家做4樓，咁啊拍灣仔泵，咁啊2隊車間，兩個就輪流入，大概每人做2分鐘到就出翻嚟唞一唞。咁而家現場呢，其實4樓嗰個溫度就好高，都入唔到好多噶啦，因為佢樓梯口後樓梯嗰度呢，個外牆你一上到去已經感應到嗰個熱力係好勁，同埋埲牆已經裂晒，嗰啲石屎爆咗出嚟噶啦已經，其實真係有少少驚佢冧。真係好撚閪啊！今朝話俾你聽，佢呢度嗰個係咪你3粒嚟啊？而家即係喺入去指揮，即係入去指揮喎。今朝真係好撚閪啊！話俾你聽，我條撚嘢，佢真係推鳩我哋啲人入去㗎。嗰已經唔係話好撚嚴重嗰啲嚟㗎，但係即係咁我啲兄弟好呢個裝備好我先入去㗎，係咪先？我裝備都未撚整好，入乜撚嘢啫？你好撚趕時間，你入去先啦，係咪先？屌你老味！我話俾你聽，今朝第一轉入啊！我哋啱啱先攞咗啲 BA， 啱啱先攞咗啲無線電入嚟嘅。我唔知嗰個係咪黃大仙嗰個3粒，即係睇入口指揮嗰個。佢走過嚟叫我哋入，咁我哋入啦。我哋整緊裝備啊嘛，裝備都未整好過嚟，又屌鳩我哋。喂，你九龍灣幫叫咗你好撚耐喎，你都唔撚入去啊？咁撚樣啊？即係咁樣同我哋講嘅真係。跟住我有個兄弟想擺一啲嘢，佢推翻轉頭啊！入去啦，仲擺咁樣，屌你唔知擺咁撚耐咁樣，自己好啦閪啊！今朝嗰個真係，如果你真係做緊咗3、4轉入出嚟見到呢啲，你真係打柒佢。阿虎啱啱猜醒咗，上咗深切治療部，咁另一個走咗。我收到另一邊消息就話有個上咗病房嘅情況轉差，猜緊好大機會拜拜。